大家好，又嚟到 Sword Joy 嘅 channel。如果未訂閱嘅，歡迎訂閱啦，俾 like 啊或者 share 俾啲朋友睇啦。今日介紹一隻我諗大家都知道係咩牌子嘅錶噶啦。一個我自己都係玩開好多依個牌子嘅錶嘅一個 fans 嚟噶。先講個型號先啦。一個 Panerai 嘅05218嘅型號啦。都係今年嘅即係一個大熱熱炒嘅款式啦，一個幾有話題嘅款式啦。其實話說嚟講咧，呢一隻錶嚟講咧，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堪稱一個比較完美復刻嘅，即係講緊係30幾年前嘅一個 Panerai 嘅款啦。當年嚟講少少歷史先啦。當年 Panerai 嚟講咧，就大概係1910年啦，去到1993年啦。喺意大利一個品牌啦，主要嚟講係供應俾意大利海軍使用㗎啦。大概去到1993年咁上下啦。將一啲係軍用嘅手錶啦，就轉為民用啦。由1993年大概去到 around 1997年啦，稱為一個叫做 Pre-Vendôme 嘅時代啦。對 Panerai 有認識嘅師兄都知㗎。呢個時代其實出咗好多經典嘅款式嘅。大概去到1997年之後啦，就俾Richemont Group 收購咗啦。開始咗另外一個 Panerai 嘅階段啦。其實呢一隻錶嚟講咧，5218嚟講咧，喺當年由軍用，即係1993年由軍用轉民用嗰陣時嚟講咧，其實出咗幾款嘅。有5218嘅201A啦，即係呢一隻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圖中嘅左手邊啦，一隻嘅5218嘅201A啦。右手邊嗰隻啦，左手邊嗰隻啦，講錯咗啦。右手邊嗰隻 Chrono 嚟講咧，就係5218嘅301A啦。而家我手中呢一隻咧，就係復刻翻咧當年嘅5218 202A啦。202A 有咩特別咧？人稱四行字啦。點樣為之四行字咧？教翻俾大家睇睇先。個面嘅四行字即係上高啦 Lumina Panerai 啦，下低啦就一個 Marine 啦 Milita 啦，俗稱 MM 面啦。其實當年嘅5218 202A 咧，其實而家喺市場上咧都唔平啊啲。我見過喺嗰個 Chrono 24啦，嗌到成20-30至30幾萬都有嘅。視乎質素啊，係咪 full set 而定啦。其實當年嚟講咧，呢隻錶嚟講咧，都係44mm啦，一個 Lumina 嘅系列啦。都係300米嘅防水啦。當年嚟講個款咧，其實 exactly 係同而家呢一隻復刻版係一模一樣嘅。大家機芯係有唔同嘅，同埋個殼嘅物料都唔同嘅。當年用到 PVD 啦，而家呢隻新嘅就用到 DLC 啦。大家都當年都係手上鏈，今時今日都係手上鏈啦。當年用到 ETA 嘅6497機芯啦。而家佢轉用咗一個自家嘅6000嘅3密鏈嘅手上鏈機芯啦。但係呢一隻錶嘅厚度咧就大概係13mm嘅。其實點解話佢今年即係一個比較話題性咧？其實大家睇睇啦。其實我成日都講啦，玩 Panerai 咧，即係玩越簡單嘅款式越好啊！即係我個人就唔係咁中意啲 Panerai 有咩 Chrono 啊或者啲複雜 function 嘅款式嘅，我就係玩啲簡單嘅3692，最多係多少秒針最好就手上鏈，有晒 Panerai 要玩嘅元素嘅。一個好經典嘅一個，去做舊化咗一個黃字嘅3692啦。一個四行字嘅 MM 面啦。點解話佢做翻當年一種即係比較一種即係完全一種叫做幾完美嘅復刻咧？因為當年嚟講咧，如果有玩開嘅師兄都知道啦。當年嚟講咧，佢除咗個面係一模一樣之外咧，其實當年佢大概咧舊版嗰隻咧202A 嗰隻咧，
大概係出咗150隻咁上下啦。咁我用咗個 PVD 嘅殼嘅。咁而家咧佢就改良過㗎啦，個殼咧就比較抗磨性好啲，咁用到 DLC 嘅。咁啊同埋個分別嚟講咧，就用到自家機芯啦。咁啊嗱，其實俾大家睇睇。同埋點解話佢做得真係幾有個當年嘅神髓咧？嗱，連埋依條帶咧都係有別於一般嘅 Panerai 嘅。喺呢條帶嘅 Panerai 咧做嘅 logo 啊，同埋個設計咧都係復古嘅一個針扣設計，同埋呢個係唔能夠拆得㗎，連埋落條帶度係一個死扣嚟㗎。咁啊有翻當年嘅樣式，咁啊配一個44mm 嘅殼啦。咁啊其實Panerai 嚟講咧，由1998年開始咧，咁啊開始轉咗 Richmond Group 啦。咁啊當年係一個 A 頭嚟嘅。咁有啲師兄問啊，點解Panerai 嘅即係前面代表一啲嘅數目字啫 ，A 啊、B 啊、C 啊，定係點樣計咧？其實1998年就 A 咯，跟住一路落就99年就 B 咯，2000年就 C 一路落咯。咁其實而家一路去到而家出到咧，嗱，好似出到已經係2025年咧，佢個 Series number 已經去到 AB 噶啦，即係已經去到由 A 至 Z，跟住由 AB 再開始就計起嗰個。其實睇前面嘅英文字母咧，已經可以知道呢一標個生產年份嘅。咁呢一隻錶嚟講咧，2025年啦，咁啊佢話就出咗500隻啦，就據聞咧真係太受歡迎啦。咁啊嚟緊可能出年或者後年嘅 quota 咧，都已經大班人排晒隊㗎啦。咁啊，其實當年咧講緊可能係2010年啦，等緊係15年前咁上下咧。其實嗰段亞灣嗰段期間，2000年尾啊，或者係2010年打後幾年咧，其實當年嘅 Panerai 係最熱炒嘅。咁我其實還記得當年咧 Panerai 咧，即係買一錶難求啊！你去 Panerai 專門店咧，係要食一啲貨啊，先排到一啲熱門嘅款嘅，同埋出嚟嘅款咧，好多時你買新錶咧，戴2-3年咧，基本上再賣翻出去咧，唔使點輸添啊！甚至可能有啲熱炒款咧，即係仲有錢賺啊！咁啊，其實當年啊 Panerai 真係都幾犀利嘅，即係。好少錶咧，新錶戴完仲有利錢賺嘅。咁啊，因為當年真係好熱嘅。咁後期真係就可能公司嘅 policy 啊，或者一啲複刻版就出得太多啦。咁啊，沉寂咗都好一段時間啦。我都還記得，好似去到2013-14年打後啦，大概呢10年期間，即係 Panerai 啲嘢無限複刻啊，或者做啲款。即係可能有啲人唔係市場上唔係咁受歡迎啦，咁啊一路咁沉淪落去啦，啲二手價非常之低，所以而家現時一啲舊款嘅 Panerai 咧嘅二手價非常之抵玩嘅，尤其是啲入門級嗰啲可能000啊，或者係啲5號仔啊，或者312嗰啲咧，即係可能二手都係2萬零蚊咁上下，即係我唔會覺得呢啲錶會跌到萬幾蚊咯，即係所以你話而家去玩一隻 Panerai 嘅錶咧。即係我覺得二手價非常之抵嘅，基本上我覺得就唔可以再有機會再有咩再跌嘅空間。咁同埋你話可能呢幾年又大錶覺得冇咁流行啦。咁但係其實我由始至終我覺得有啲錶係一定要玩高個 size 嘅，即係之前我都成日講 Panerai 係一定要玩44或者47嘅。即係你話俾隻40我咧，我就唔係佢嗰啲風格咯。咁所以我覺得同埋 Panerai 啲錶好特別嘅，你覺得係44以前興大錶44可能女士戴啦，其實44戴上手一啲都唔係大隻嘅，因為即係嗱，好似我依家我自己本身一隻360，360呢個款咧，即係話講多少少啦，360呢個款咧，其實就係佢取材於咧都係早期嘅。嗱，呢一隻最早期嘅第一代，即係講緊係1993年出嘅5218-201A 嗰個
但係佢就用鋼殼嘅，但係其實 exactly 個款咧360呢個咧就用咗一個PVD 嘅殼啦。咁啊，當年即係其實之前都有段片介紹過啦。當年即係一個Panerai 嘅一個叫做半官方嘅一個叫做咩咧？我諗睇一睇先。係一個 Panerai 嘅一個嘅機構啦，即係個半官方嘅一個 Panerai 機構啦。10週年出過一個嘅限量版啦。咁當年只係出300隻啫。咁啊，其實呢個款咧同當年第一代嘅201A咧非常相似，近乎 exactly 一樣嘅。咁啊，當年就係用 tritium 嘅物料啦。咁啊，而家全部用晒一個 Superluminova 啦。咁啊，其實兩隻錶我自己上手咧，其實都好似兩兄弟咁嘅。咁但係其實有少少分別嘅，個殼咧新款咧呢一隻咧5218咧就薄少少13mm 嘅。咁呢一隻另外360我度過大概14mm 係厚少少嘅，感覺上呢隻係薄少少嘅。咁殼型嘅大家都差唔多噶啦。咁啊，點解話説點解會有一隻錶咧？咁啊，多謝一位嘅 VIP 嘅師兄啦。咁啊，借出嚟等我可以兩隻 AB 比較拍下片啦。咁啊，我覺得其實今年都沉寂咗，即係 Panerai 都沉寂咗10幾年啦。咁啊，今年一個話題性咧，都即係市場上，我覺得都好受歡迎。我覺得即係好似有啲即係咪叫絕地反擊啊，或者係一啲見底回升嘅感覺啦。即係我覺得嚟緊 Panerai 出年咧都會出翻一啲，即係當年93至到可能97一啲 Pre-Random 嘅時代一啲嘅款式啊。咁我其實期待緊佢出咧5218嘅201A啊，即係一隻360嘅鋼版。咁我覺得佢出嘅量就真係唔好出咁多啦，貴精不貴多。咁啊，做得係真係無論啲細節或者各方面咧，做得真係同個原版咧更加相似咧，同埋有少少嘅改良咧，咁我覺得就非常之好，非常之 perfect 啦。咁其實咧，依隻錶嚟講咧，好似同360咧，其實大家有冇睇到啊？其實個夜光嚟講都係 Superluminova 啦，但係個夜光嚟講360係淺色少少嘅。點解呢隻5218咧會做得比較係叫深黃色咧？其實當年嚟講嘅5218嘅202A 咧，咁啊有一批叫做 non-matching dial 咧。點樣 non-matching dial 咧？其實當年嘅用一啲 tritium 嘅物料咧，出咗廠之後咧，經過可能時間嘅洗禮啊、氧化咗之後咧，佢就呈現一種比較深黃色，同嗰個指針咧一個唔對稱嘅色。咁其實當年呢啲叫做可能叫做錯版咧，而家嘅收藏家咧就趨之若鶩啦，更加追捧嗰啲嘅 non-matching dial 啦，嗰啲一啲靚嘅面咧，即係嗌到好貴嘅。咁所以嚟講咧，佢不但Panerai 出一個復刻，連埋當年嘅 non-matching dial 咧都係照吸翻出嚟嘅。所以呢一隻嘅夜光咧，相對嚟講咧做得係比較深色少少嘅，即係都帶少少當年有少少叫做深橙色嘅味道出嚟嘅。咁啊，如果你話當年嘅而家要即係當年嘅復刻，即係唔係當年嘅原版要去到市場，可能去到成20-30萬、30幾萬咧。咁而家呢一隻復刻幾萬蚊，咁我覺得你有機會可以買到嘅，或者係擁有到嘅，咁我都覺得值得去玩嘅。即係我覺得佢都係近年 Panerai 嘅復刻一個比較即係有誠意之作啊！咁同埋咧，佢而家用咗新嗰個機芯咧，上鏈個感覺咧，又唔同啲嘅。即係之前好似呢一隻咧360咧，上到 ETA 嘅，我冇記錯應該都係6497嗰啲啊。咁啊，上鏈嘅感覺嚟講咧，就呢一隻感覺上好似柔順啲嘅，比較柔順啲嘅，細緻少少嘅。
好，今日介紹咁多啊，多謝大家。